好啦，OK 晒未？OK 晒咧，我哋嚟個重頭戲咯。OK，咁啊，第21題啦。21題咧係幅圖係咁樣嘅，幅圖係咁樣嘅。OK，咁就俾咗3個資訊嚟啊。第一樣嘢係 A、B、C、D 嘅就 rhombus 啦，菱形啦，菱形有幾個特性係正啦，一次過講啦。然之後 BH 咧係平行於 EF 嘅。第三 CFHG 咧係一個長方形，咁就問你呢3個邊個啱？咁咧望落去你都冇嘢做啦，不如求其叻嚿嘢啦，好唔好？不如咧呢個叫 B 啦，好唔好？呢個叫 B。如果呢個叫 B 嘅話，根據菱形嘅特性，呢個都係叫 B 嘅。OK，咁根據菱形嘅特性咧，中間呢個必然係90度。OK， 必然係90度，所以呢個咧都係90減 B 嚟嘅。呢個咧亦都係90減 B 嚟嘅。呢個係我哋即係第一步嘅發現啦。然之後我哋 mark 翻晒嗰啲平行線先，呢個平行線，呢個平行線。OK，即係呢個都係平衡嘅，呢個題目俾嘅，呢個 I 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就可以開始做一啲嘢啦。由於呢個係90減 B 啦，所以呢隻角咧應該都叫做90減 B 嘅。OK，由於呢隻角係90度啦，即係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啦，我哋可以得出咧呢隻角咧都係叫 B 嘅，好唔 OK？好啦，呢隻角咧 B 反上去呢隻角都係叫 B 嘅，所以咧呢隻角咧都係叫 B。長方形平衡 OK， 由於長方形呢隻角係90度，所以呢隻角叫做90減 B。換言之，呢隻角都係90減 B， 因為平衡OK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嚟到揾呢隻角啦，等陣先啊。咪住呢隻角咧係可以直接揾到嘅，呢隻角直接揾到嘅，因為 interior angle 啦，interior angle 呢隻加呢隻加呢隻咧必然要係180度，所以呢隻咧必然係90減 boy， 必然係90減 boy。OK， 咁即係換言之啦，呢個係 2B 啦，呢個 2B 啦，因為180度減呢隻減呢隻啦，就係 2B 嚟嘅。即係換言之啦，呢隻角咧就係都係 2B 啦，都係 2B 啦。所以呢隻角咧就係90度減 B 嚟嘅，angle sum of triangle， 即係呢隻角係 B。OK， 咁要揾嘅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就揾晒啦。其實差唔多揾晒啦。揾埋呢隻好唔好？係啦，揾晒再做其他嘢啦。咁呢隻角咧都係90減 B 嘅，因為呢個咧係平衡於呢個嘅 rhombus 特性、菱形特性啦。咁呢隻角就係90減 B。好啦，咁就睇咯。C1 等於 Fi 啱唔啱？CI 等於 Fi 啱啦，因為呢兩隻角相等，自動 prove 咗佢係等 U 啦。OK，呢個係啱嘅。好，第二啦，ABE 係咪等於 GCH 啊？GCH 呢個 B 嚟嘅噃，呢個係 B 嘅話，呢個係90減 B， 佢哋未必相同啊嘛，所以唔啱啦。好，睇埋 C。ADE 啦，同埋 HCF 啦，ADE 同埋 HCF 啦。喂，大佬呢個係90度，喂，有個 B 有個90減 B， 望落去好似全等係咪？未完喎，我哋全等咧係需要 prove 多一條邊嘅，係需要 prove 多一條邊嘅，好唔 OK？咁我哋即管嚟睇下呢條邊係咪等於呢條邊喎？即係 AE 係咪等於 HF 咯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哋即刻可以做到 angle side 嘅氣勢啦。OK，根據菱形特性咧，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嘅。OK， 而根據我哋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啦，平行四邊形，我哋啱先即係 prove 完啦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呢個90度，呢個都係90度，反上去其實即係 alternate angle equal 呢個其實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嚟㗎啦。OK， 即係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嘅，呢條邊等於呢條邊。好啦，因為呢條邊等於呢條邊，呢條邊又等於呢條邊，所以呢條邊就等於呢條邊，所以咧 angle side 咧自動 prove 咗啦。3係啱嘅，答案咧就係 B boy 13。